家好，我係 Global X ETF 銷售顧問 Polly。咁今日咧就會喺直播度咧同大家咧講一隻就係我哋咧 Global X 嘅中國潔淨能源 ETF 嘅。咁我哋就想喺今個直播咧就同大家講下咧成個中國潔淨能源嗰個產業鏈嘅。好，咁開始之前都講翻個名啦。咁今日講嘅產品咧就係中國潔淨能源 ETF，號碼咧就係2809嘅，咁係我哋港紙嘅啦。咁而另一隻咧就係9809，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翻你哋想用乜嘢嘅貨幣去做嘅。好，咁事不宜遲啦，咁可以講下咧，我哋2809即係中國潔淨能源啦 （Clean Energy） 有咩特別之處啦？咁首先都講講啦，點解今個直播會想講呢樣嘢咧？因為如果大家有留意開上一集咧，咁我哋其實都有講到我哋嘅 Oil Futures 噶嘛。咁但係因為都想俾多啲唔同嘅即係選擇俾大家，咁等大家知道咧，我哋 Global X 其實都有其他就算係喺能源方面咧，都有其他嘅可能region 啊 sector 咧，俾你哋去選擇翻嘅。咁至於上次就係講到啦，因為始終在於呢個戰爭方面嘅局勢啦。咁其實咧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就譬如話伊朗都佔咗全球嘅資源嘅一部分嘅。咁變咗咧好多即係關於原油嘅設施咧都受到破壞啦。咁所以其實咧，無論係國家層面啦，或者可能係投資者啦，咁都想揾下一啲係有啲咩 focus 翻一啲可以能源自主嘅嘢，去到即係做一啲工具去幫手嘅。咁而今日正正講咧，就係我哋嘅2809啦 ，Clean Energy 啦。咁首先講下啦，我哋呢一個 ETF 咧就係被動形式去追蹤翻我哋 Solar Active 中國清潔能源指數 NTR 嘅。咁呢一個指數咧，咁我哋其實一陣間都會講下佢點樣揀翻一啲中國呢一個能源產業鏈嘅公司擺入去嘅，咁同埋包咗啲乜嘢公司咁樣咯。咁但係都想highlight 翻就係話如果你哋有留意我哋 Global X 香港嘅官網咧，如果喺即係我哋個產品嗰頁咧係成個 list 可以睇晒我哋40幾隻產品嘅話，咁其實你撳去performance 嗰一欄咧，你見到咧除咗 Oil Futures 嗰隻 ETF 之外咧，其實排第2做得好咧，咁其實就係呢一隻我哋中國潔淨能源2809啦。咁點解咧？咁頭先講咗少少 background 啦，咁但係實質點解我哋都會有投資者去留意啊？或者即係我哋即係月初到而家可能嗰個即係我哋話3月啦，而家4月頭過往3月點解嗰個淨流入會咁高啊？咁都可以同大家去解構下，即係點解會咁多投資者去留意嘅。咁首先講翻啦，咁如果你而家望到咧呢個 slide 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而家呢啲數字 show 出嚟咧，就係2月27號嘅數據嚟嘅。咁我哋講翻個基金表現先。咁其實過往咧，你見到無論3個月、6個月、年初至今等等咧，甚至係上市至今咧，咁其實咧都有即係去到2位數或以上嘅回報嘅。咁變咗都係一個好唔錯嘅投資工具，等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咁樣咯。咁呢一個基金咧，我哋 ETF 咧就係2020年上市嘅。咁我哋都上市咗都6年啦，咁就嚟6年啦，咁所以咧都想即係等大家可以知道呢一個會唔會可以做到你一個叫做中長線配置嘅工具。咁好啦，咁仲要咧就係講翻，即係點解係呢一個即係2809。咁有好多細節嘅，咁但係你見到咧有橙色 highlight 度咧，就係我哋有唔同嘅能源。咁因為其實咧點解會揀中國？因為其實中國而家佢頭先所講啦，無論係戰爭局勢方面影響啦，又或者根本可能中國自己都想有做到一個能源自主嘅方向啦。咁其實無論係在於我哋國內嘅政策啦，其實政府都希望咧可以喺2060年之前咧做到係全面咧可以一個能源自主嘅一個實力嘅部署嘅。咁所以變咗當然啦，呢啲係國家方向、國家政策去要大推嘅嘢啦。咁變咗當然會好多公司政策或者可能係唔同嘅連帶嘅產業咧，都需要去配合嘅。咁我哋頭先都講到啦，橙色 highlight 嘅咧就係在於顧名思義潔淨能源。咁啲能源係包括啲乜嘢咯？咁如果大家都有留意開一啲潔淨能源，都相信唔會好陌生嘅，就係話有啲譬如係太陽能啊、風電啊、水電啊，或者可能啲電力
電網嘅設備啊，咁呢一啲都係可以幫到咧即係中國佢哋我哋點樣可以去到做一個自給自足，咁希望可以做到呢一個叫做一個產業鏈嘅藍圖嘅。咁而可以睇一睇就係話呢個啦，咁呢個咧就係未係最新 update 嘅，咁我都可以同大家 highlight 翻目前而家我哋嗰個持股份量會係點樣去安排啦。咁其實如果你話放翻我哋頭先橙色嘅 highlight 嗰啲啦，咁你就算而家見到咧，我哋有啲唔同嘅即係成分股咧，都係一啲關於無論係科技啦或者係電力公司去帶俾大家可以 buy 去呢個 ETF 嘅，咁等大家可以一籃子透過相關指數咧，去幫你揀選翻呢一啲公司入去。咁點樣去揀咧？咁如果大家可能有買個股咧，都可能都會聽過呢一啲公司嘅。咁首先我哋譬如排第一啦，就係有個思源電器啦。咁呢個就係 for 電力設備嘅，咁就係 for 翻可能係即係有啲高壓開關啊、電力感應器啊，咁都係由呢一間公司去提供啦。第二咧就係長江電力啦，咁呢個應該都好多人聽過，咁就係全球最大嘅水電上市公司，係啦，咁佢喺唔同即係國內唔同地方咧都有一個好巨型嘅水電站咁樣。咁而第三啦，咁就係我哋嘅北方華創啦。北方華創咧就係話有啲領先嘅半導體啊、光伏設備等等，咁去做一啲可能係啲太陽能電池啊。片芯啊咁樣，咁去生產翻呢一啲嘅設備咁樣咯。咁而第四啦就係陽光電源啦，顧名思義啦，佢係將太陽能咧轉換成一啲可以係做一啲電網、做一啲交流電嘅即係核心設備嚟嘅。咁如此類推啦，咁都好多唔同嘅公司嘅。咁如果你話真係想睇翻各自公司嘅即係 holdings 嘅權重啊、比例啊，咁都可以隨時咧上翻我哋 GoBrix香港嘅官網咧就可以睇到㗎啦。咁至於我哋即係 GoBrix 點解會即係今日想同大家去講呢一個就係好似一開始咁講，等大家可以用一啲唔同嘅工具去做一啲能源相關嘅部署啦。咁我哋呢一個咧，其實我哋截至2026年3月31號啦，即係其實係幾日之前咧，其實我哋呢一個2809咧個淨資產咧已經係超過6億美金㗎啦。咁所以變咗即係證明咗我哋其實都有好多嘅投資者會睇好呢一個板塊，睇好中國，甚至睇好呢一個潔淨能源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咧，都可以了解翻咯。咁但係咧最後啦都想同大家去即係講清楚，就係話我哋所有投資咧都涉及風險嘅。咁當然啦，2809呢一個都會係啦，咁因為佢始終係一個好 focus 於呢個潔淨能源呢個行業嘅，咁所以咧佢都有機會因為呢個行業嘅波動，甚至可能有啲外在嘅競爭力咧，而令到呢一個產品咧係會有升有跌嘅。咁所以變咗你哋要自己衡量翻，亦都係大家嘅風險水平啦。你哋想做呢一個部署係短線、中線或者係長線啦。咁呢一個咧都要因應你自己嘅風險程度同埋你現有嘅 portfolio 咧去做翻個考慮嘅。咁最後啦就係話即係多謝大家嚟呢度收聽，好快去講一講我哋2809中國潔淨能源嘅 ETF。咁如果再有多啲問題咧，咁可以去官網。我哋 GoBrix 嘅官網去睇翻，咁希望咧就可以透過呢一個工具咧，去有個即係有個可觀嘅資產淨值，亦都可以做一個核心叫做底層資產去到支持翻我哋國家政策嘅工具嘅。咁今日嘅直播咧好快就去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